你叫咩名啊？你嘅水壺點㗎？嚇？我話你嘅水壺。有啊，藍地色。點解望下佢先啦？小朋友去攞個水壺俾你睇喎。我自己貼呢啲貼紙望下。我自己貼貼紙嘅呢啲。呢個公主，呢個係公主，係潘妮公主，呢個係花木公主啊！哇！呢個千妮公主，呢個係我隻水壺我屋企都有帶唔帶嚟㗎，我屋企都有帶唔帶嚟。而家用住呢個，我小學先拎出嚟嘅。小學先用呢個？係。有個黃色，又係學校派嘅。